各位朋友，講愛情嘅咧，就有好多人咧就係自作聰明嘅。啊，咁啊拎出佢哋一時衝動嘅誒，即係嘅嘢出嚟咧，咁咧就諗一輪，咁就即係當為金句噶咯喎，就勸誡世人咧，就話誒，即係嗰啲做人點樣做人啊咁樣，而咧只要佢哋將佢哋嘅嘢包裝得唔錯咧，佢哋咧就一直咧會有一紮嘢信眾噶啦，呃到一紮信眾噶啦，咁就累人累物噶啦喎。就今次咧，即係我咧就睇到一句啦，就係咁樣講嘅。佢話一見鍾情咧係見識起意嘅，日久生情咧就係咧即係權衡利弊嘅。咁呢啲都係衰嘢嚟嘅，見識起意喎，權衡利弊喎，咁咁樣就啲咁樣嚟講愛情咧，最後咧就只會咧喺呢個物質同埋現實嘅問題咧，嘅前邊咧就冧咗噶啦咁樣。即係佢講嘅意思係咁嘅，即係話俾人聽咧，無論啲愛情你點樣去處理都好啦，都一見鍾情又好，或者日久生情都好啦，都唔能夠咧得到良好嘅效果嘅。咁不如咧就放棄愛情啦咁樣。嗱，咁但係呢個說法咧係唔係準確噶噃？嗱，首先啊，即係啊愛同埋愛情同埋色情可以係完全係兩種事嚟噶嘛？點解一定要帶埋一齊嚟講咧？話愛情就等於色情咧？嗱，你譬如一個媽媽中意佢嘅仔佢嘅 BB，或者一個主人中意佢隻寵物狗。咁咧就唔係一定有性嘅元素喺裏邊噶嘛，啊，除非佢哋即係有精神病啦，係嘛？對好多有神論嘅宗教嚟到講，如果有人一見到呢個宗教呢個神，就一見鍾情啦咁，然後即係日久生情啦，咁樣就信唔信好咧？咁啊權衡利弊啦，咁樣咁我應該入天堂定係落地獄咧？咁佢已經就喺度選擇啦，喺度諗啦，咁啲旁觀者可唔可以就咁就乜嘢都唔理不由分說就話即係呢啲咧等於對神咧就見識起意咧？咁咪佢講好荒謬啊！你亂噏嘢啊，係咪咧？佢咁樣講嘢呢啲人唔單止係侮辱自己侮辱埋神添啊！佢哋犯咗呢個錯誤嘅原因係乜咧？點解會犯呢個錯誤咧？其實咧，我喺以前都講過噶啦，就係咧，即係總將愛即係普通嘅愛、大愛同埋愛情咧，係搞亂咗啊！愛咧，你淨係就咁講愛咧，係一種範圍好廣嘅正面嘅感情啫。即係包括對人嗰啲或者對神或者對大自然對國家等等都有愛噶嘛咁所以呢啲嘅愛咧就叫為大愛但係呢啲愛咧係裏邊冇性衝動或者性反應喺裏邊噶嘛，係嘛？點可以夾硬一講起愛就喺度混合嚟講咧？如果有性衝動喺裏邊嘅，嗰啲就叫做性愛，或者真係叫做色情，或者你講愛情都得而由於呢啲愛咧，對生育下一代組織家庭維持社會傳承同埋繁榮都有好大嘅作用噶，係嘛？關鍵嘅作用噶。咁所以一個社會咧，對呢一種愛即係性愛或者愛情咧，都有比大愛咧更嚴格嘅精細嘅指導啦，有好多規定
同埋安排啊，係嘛？咁所以咧，社會對性愛同埋大愛啊嗰個期望啊，係有好大嘅唔同嘅，唔可以為咗溝埋一起嚟講噶嘛。好啦，嗱，明白咗大愛同埋愛情嘅性愛嘅同性愛嘅分別啊，咁而家咧嗱，攞翻上邊嗰個即係嗰個佢所謂金句嚟睇睇啦，啊，睇睇佢有冇有啲小節啊犯咗咩錯誤啊？嗱，金句嘅第一節佢嘅批評係點講啊？佢話一見鍾情就係見色起意喎，啊，個意思即係話咧，如果男女之間初次相見咧，就彼此有啲愛悅嘅感覺咧，佢哋咧就係動咗壞嘅心思色情嘅心思即係好低俗嘅膚淺嘅慾望啦。咁換句話嚟講咧，嗰對男女咧，佢哋就話嗰對男女咧就已經係色情狂啦。喂，呢樣咁講法，會唔會將鍾情太誇大啦？或者用偏見嚟到睇啊？鍾情嘅意思本來係情感嘅專注咁解啫嘛。雖然現代人咧講啲鍾情咧就常常只係愛情，但係自古亦有用呢個字眼咧嚟對各種事物嘅愛好我哋用呢個字嚟到形容啊，譬如話鍾情於琴棋書畫咁都得噶嘛。咁男女嘅一見鍾情咧，咁既然係男女咁當然係難免係有性吸引喺裏邊嘅，係。但係咧，你一講一個男鍾情一個女就一股腦咧就話即刻上綱上線將佢就等於咧係見色起意咁樣嘅，即係話由淫欲開始已經出現咁樣嚟講，會唔會正所謂喂，來說是非者就係是非人你有即係變咗說話人色情嗰個人，其實佢自己先係色情啊！唉，好啦，嗱，金句嘅第二節犯嘅錯誤就更大啦，更荒謬啦。佢話咩啊？佢話日久生情咧係權衡利弊嘅但有咧即係權衡利弊咧就係罪大惡極噶咯喎嗱，或者講呢啲廢話嘅人咧，就覺得愛情咧就應該係純講心嘅，而權衡利弊咧就係咧計較物質嘅，即係賺賠個賺蝕咁，好市儈嘅咁講，係嘛？咁咧就有損佢個愛嘅原則啦。但係以咁樣嘅離地純情嘅眼光嚟到睇愛情，只有喺嗰啲充滿幻想、庸俗、低級嘅愛情小說裏邊先有噶嘛，咁然後先定情噶嘛。咁你要有呢啲咁各類嘅步驟，先至咧搞到後來嘅婚姻同埋一生一世噶嘛。期間由雙方各自權衡利弊嘅功夫，又點會少咧？係嘛？你無論你點樣一男一女點樣走埋一齊，一定無論你點都係要經過一番權衡利弊噶嘛。唔通呢啲咁樣叫人一見鍾情乜都唔諗咯？乜嘢都唔使諗，唔使權衡嘅利弊噶咯，就可以一頭就撞入去個婚姻裏邊啦，係嘛？咁樣咪即係違反咗而家喺婚姻輔導嗰度常常要人哋諗過愛情每行一步都要小心從事咁呢啲去勸告咯。人哋而家都係咁樣勸人噶嘛。你要擇偶成親都要小心從事噶嘛。咁教人喺愛情路上總之係即係亂走亂撞喎。咁真係有冇傻啲嗱，
金句嘅第三節咧就更加荒謬啊！佢立刻就宣判對愛情死刑啊！就話咧，即係你唔使諗啦，亂撞啦，咁你無論如何咧，最後咧都只會咧喺物質同埋現實嗰度咧就崩潰嘅。你嘅愛情，你搞乜都要崩潰咁樣。佢第三句講到咁，咁啊。咁我就諗唔到佢教人嗰套有色就係壞就唔應該權衡利弊啊！喺愛情路上咁係咪即係等於亂走亂撞咁呢啲咁嘅亂噏嘅胡言亂語喂，佢哋咁樣噏嘢先至係罪魁禍首搞破壞愛情嘅罪魁禍首點解有人咧會將呢啲胡言亂語嚟到咁樣污衊嘅愛情咧？唔通佢哋嘅思想嘅邏輯真係咁渣嘅？但係就唔見得喎。佢睇個樣，睇佢啲講嘅嘢佢哋咧講啲嘢嘅遣詞用字思想結構都好似係有啲能力嘅喎，即係唔係傻佬嚟嘅喎。佢哋都走去諗啲比較複雜嘅嘢喎，只不過咧，你睇到咧，只不過係較為意氣用事啫，意氣用事咧就搞到咗個心亂晒噶啦咁點解有啲人講到愛情就會意氣用事咧亂晒方寸咧？最可能嘅理由咧就係呢啲人本身受過嚴重嘅愛情打擊對愛情咧失去信心，所以咧佢自己要詛咒愛情就希望咧人人都同佢陪葬，但係呢種心態咪唔得噶，做人係嘛？因為佢只會帶人進入更灰暗、更唔能夠翻身嘅愛情路上就好似一個人對自己嘅事業失去信心，就一味咧就詛咒自己嘅職業咁你成日都喺度詛咒自己嘅職業，你嘅事業就點會成功咁你咁樣就越詛咒你越唔成功，你越詛咒，咁啲惡性循環就只會咧搞到卒之泥足深陷嘅啫，永無翻身嘅。喺事業上如果咁樣做係嘛？咁愛情都係咁樣噶其實你真係卒之係作法自斃嘅啫嘛。唔可以咁嘅，一見鍾情你唔可以當為嘅見色起意而日久生情咧就係應該噶即係你進入愛情嘅度咧，就真係咧需要權衡利弊咁先至咧搵到好嘅愛情嘅。喺愛情嘅道路上邊咧唔係淨係甜甜蜜蜜卿卿我我喺呢啲甜甜蜜蜜卿卿我我之外當然咧我哋都要照顧物質同埋現實嘅咁樣咧先至可以確保愛情咧唔會折於物質敗於現實知唔知呢啲喺愛情路上邊其實係人生路上係必有嘅各種挑戰嚟噶嘛所以現實嘅嘢係人生嘅必要遇到嘅挑戰嚟嘅有冇愛情存在都係無可避免嘅，你做人你就要面對呢啲嘢噶。至於有咗愛情嘅話現實嘅挑戰就更加可以咧成為愛情嘅試金石啦即係如果你哋一度相愛，然後又一齊咧就可以征服呢啲挑戰嘅，咁咧你如果贏咗咧，你就係情聖咯即係如果你敗咗咧，咁你咪冇用咯，你咪就愛奴咯，或者愛嘅窩囊廢咯呢啲係人生嘅挑戰嚟噶嘛。咁所以咧，各位朋友唔好上咗嗰啲愛情失敗嘅人嘅講嗰啲負氣話頭先所講嗰啲嘅係愛情失敗嘅人嘅負氣話嚟嘅即係如果遇到挑戰
啊，一定要不屈不撓，努力啊喺愛情上解決問題，然後追求幸福，咁先至係啊嘛。好啦，多謝各位啊，認真。